夠啊！多謝大家。鬧我先，鬧你喎！做乜鬧我啊？成日俾你鬧，呢隻都係鬧嘅，得啦。我都冇做錯嘢鬧我喎，咪係咯。你想講我實唔怕氣無端早責罵，知否女人責任要管家，家中功夫你懶到太過差。我後宮睇咗個茶壺，佢完全未有茶。三家權一我實要打呀！打咗把圈你仲要打，未曾食過半鋪滿我實要打啦！唔係我立亂將你話，家門拋開去打牌，應該做雜馬。唔忿氣任你啜我罵我難做吧，要我受氣聽你話，好話豈能容我唔順氣點啊？你再亂咁講説話嗱，我又再打多八圈呀！你若再沉迷落去，家務完全怨寡。點算係沉迷落去？只係間中娛樂下，又咪當有嘛？你當係王爺咁大細，令我少啲嘆呀！我哋情伴侶共定佳話，應要互助，互愛相關心，才算是好對象。呢啲名分已定下，創造個好家庭，應份以家庭為上，個人就當等下。我父母有家財，豈會日日去捱罵？又點會夜夜去捱罵？你唔願顧家，只有人話。小姐中意你無權任意查。你恃住有啲家財，有啲升格，就咪出嫁。你咪真啊説話，冇人會話你啞㗎。你遠遠咁説的，我氣點下？我係財主，你我不聽寒説話。你入得我門，變成我家下，你就要聽我話，不講金錢。金錢難道你唔重視？你做我小職員，不過為愛至咁身價咋？既係捱窮